好，咁部機咧就好似部 Android 手機咁啦。側邊開關掣、大細聲、插電位呢度。下邊咧有個插卡位嘅，咁晶片向上插去啦。咁拍卡位、拍電話都會呢度嘅。咁如果係鏡頭咧就會喺後邊啦。咁要換字咧就輕輕力撻開佢，跟住咧成卷紙塞入去，紙向上吸翻埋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正常咧佢黑畫面嘅，但係呢度有燈着嘅。咁撳着咗佢啦，咁就可以喺翻呢度做呢個消費噶啦。咁收錢嘅時候就撳消費啦。當1蚊咁啦，記得小數位後2個零先1蚊。如果就咁撳個1字咧，就得1仙嘅啫，咁得1蚊嘅。咁如果俾卡就撳翻銀行卡呢個 logo 啦，跟住就拍卡。咁拍卡之後咧，佢就會出單噶啦。第一張咧就會係商戶嘅，第二張咧就會係客人嘅。咁記得留意翻，如果超過1000蚊咧，就有機會要簽名嘅。咁但係如果寫住 No Signage Request 咧，就唔需要咯。咁跟住，如果我哋想開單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個退貨撤銷嗰度做嘅。咁首先撳撤銷啦，咁就密碼咧係1、2、3、4、5、6嘅。咁咧佢就會問你流水號嘅，流水號咩咧？就係呢個 trace number T 字頭呢個，係啦，000024。咁每張單都唔一樣嘅，咁你對翻啦，憑證號啱，價錢又啱，咁就可以撳確定噶啦。咁咧佢就會再出咗張單出嚟，1式2分。咁記得撤銷呢個動作咧，一定要即日做嘅，隔咗日咧就做唔到噶啦。或者咁如果咧好，咁如果想用 WeChat Alipay 嗰啲咧，咁就可以撳呢個價錢啦，都係當1毫子咁啦，就撳呢個數碼呢個做呢個紅色呢個係啦。咁之後咧佢個鏡頭就會走出嚟㗎啦，叫個客人咧俾個 QR code 你，跟住嘟落去，咁佢成功咧又會出單嘅。咁咧佢側邊咧就會有個佢張單側邊咧就會有個 barcode 嘅。咁咧，如果我哋撤銷嘅時候咧，都係撳呢個撤銷退貨啦，跟住咧就有呢個數碼撤銷嘅。咁咧，密碼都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佢個鏡頭會彈出嚟㗎，跟住咧嘟翻落去張單度，撳確定。咁咧佢就會又會1式2份咁樣出㗎啦。咁咧。跟住喺另外嗰一頁咧，我哋有個叫流水記錄嘅。咁呢度咧會有晒你今日所有交易記錄嘅。你或者個客想要翻張單咧，就可以撳翻入張單度啦。有個重打印嘅。或者如果你想喺呢度撤銷都係可以嘅。如果嗰張單係可以俾你撤銷嘅咧，佢側邊咧會有多一個掣嘅，就係撤銷掣。咁你就撳翻就 OK 㗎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清機。咁每一日建議咧就每一日有用嗰部機嘅都做一個結算嘅動作啦，咁就撳結算啦。咁佢呢度咧會有晒你今日嘅總金額、總交易筆數嘅，同埋啲 detail 嘅喺晒度噶啦。咁冇問題咧就撳結算咯。咁結算咧佢會出張結算單嘅，咁係個 summary 嚟嘅啫。咁佢就唔會話逐張細單寫出嚟嘅。咁你就撳翻 OK 嘅話咧，佢就會逐張細單寫俾你咯。如果你話唔要嘅，取消就得噶啦。咁之後咧，佢會問你嘅，佢會 lock out 嘅完咗之後，咁你入翻01、4個0，咁就可以入翻去，咁就可以繼續用噶啦。